9 853 Just for fun， 91853，我係 Sky， 我係 Florence。 Come on vote with your body move to the music hey hey 咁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穿 Prada 的惡魔佢一咧係真係當年真係好紅好，佢絕對算係我最開頭對時尚嘅一個 fashion 嘅啟蒙啊，可以話絕對我都係，即係可能好多牌子嘅名啊，原來點樣襯衫啊、造型啊，所何謂 fashion， 同埋對 fashion 呢個行業嘅一個了解同認知都係透過呢度有少少嘅認知嘅。佢甚至係令到當時我去睇嘅時候，令到我好有 fantasy 啊對呢個行業。你唔會覺得睇完之後會覺得好真實嘅咩？但係佢真實得嚟，你依然都會覺得好想做呢一個行業咯。就等於第一集嘅 ending，Miranda 係有講一句：所有人都想成為我哋。Oh, don't be ridiculous, Andrea. Everybody wants this. Everybody wants to be us. 佢有佢嘅辛酸，但係佢為你帶嚟嘅嘢亦都係對等嘅嗰一樣嘢。當年咧拍佢出嚟之後啦，咁好紅啦。呢20年傳咗好多次，佢哋會拍第二集，但係最後都唔成事。上年咧，佢哋就話佢哋真係開拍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真係嚟真喎！佢哋拍完之後咧，其實咧，我睇第一條 trailer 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咦，會唔會唔得咧？哇，好似有一種伏味喎！但係真係睇完之後，我好安心啊！嗰日我真係只可以用安心呢兩個字去形容，佢絕對稱得上一部傑出嘅續集。因為你知第二集其實好難拍嘅，好多戲都，因為你通常都係第一集成功，佢先會有第二集噶嘛。即係大家人會對佢嘅期望嘅 expectation 會好高，但係佢至少我睇完之後，我冇失望得嚟，我甚至覺得好好睇。以下就係一個劇透警告嚇嗱，如果未睇嘅唔想被劇透嘅話咧咁就可以歡迎你哋睇完之後再翻入嚟睇嗱。而我哋呢條片咧亦都唔係啲咩影評自問我哋唔係專業影評嘅，我哋純粹就係分享下我哋對呢套戲嘅感受啫。咁但係內容咧都會有啲劇透嘅成分大家注意下嚇。因為其實咧《穿 Prada 的惡魔2》咧就係講咧發生喺20年之後嘅故事。係啦，因為呢套戲亦都係真係冇錯，佢咁啱呢套戲就係20年後再上映呢個2啦。無論係電影入邊嘅時間，定係現實生活中嘅時間，都係跨過咗呢個20年嘅。Andy 啦，即係女主角啦，咁佢喺1嘅最後，佢選擇咗去做一名記者噶嘛。咁20年後佢成為咗一名好出色嘅記者啦。咁但係好可惜嘅就係佢間報社就執咗笠啦。係啦，一嚟就話執咗笠啦，炒晒佢哋全部人啦。咁所以因為咁樣咧，咁佢先至會有呢個機會重新入翻呢間 Runway 嘅雜誌公司，咁就可以再同翻嗰班人一齊重聚。好多續集都係成塊屎咁樣咯，都係唔出好過出噶嘛。係啊。咁但係我自己睇完我嘅感受就係，我覺得佢嘅續集單拎出嚟都好出色。我覺得佢建立喺1嘅基礎上面，佢更加出色嘅一樣嘢就係佢入邊表達嘅嘢係一路都有與時並進。係。我講緊嘅唔單止係穿搭啊或者品牌 fashion 呢個行業，我覺得佢係好迎合成個嘅現今社會嘅一個變化。我今日都想着重題嘅入邊咧，不斷探討好多就係究竟喺時間同埋社會嘅變化之下，我哋每一個人有可能都會被逼有所改變。係啦，我哋要面臨呢啲咁樣嘅轉變，咁我哋人又可以何去何從，可以有咩選擇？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嘢？正如好似女主角，佢20年後點解佢間報社會一嚟就執笠？就係因為而家我哋確實紙質媒體係真係沒落緊嘅，係亦都係萎縮得好嚴重，係萎縮得好嚴重。依家基本上都係電子世界，仲有幾多人仲會肯買一份報紙翻去睇咧？包括我哋第一集見到好犀利嘅Runway，成間雜誌公司，佢哋簡直就係 fashion 界嘅龍頭。即係佢自己都話嗰陣時可以去非洲拍外景，但係而家去隔離 studio 拍2日，我已經覺得係一個大 project。我諗佢頭嗰半個鐘已經係一直灌輸俾觀眾一樣嘢，就話俾觀眾聽，其實個時代已經唔同。佢由頭到尾，由一開頭第一幕就已經鋪墊緊俾你睇，就係而家時代變，所有嘢都唔同晒啦。就連曾經有幾犀利都好，其實有可能而家都係走緊下坡，佢哋都要面臨一係就要轉型。係你唔轉型，咁你就要被淘汰。係。咁我記得咧，我哋睇緊嘅時候啦，我同你都有一個位係好 touching 嘅啦，即係嗰一段就係最後尾 Miranda 同埋 Andy 解決咗件事啦，咁依家 Runway 可以繼續運作啦。咁我哋坐喺架車度，佢哋就係有啲對話嘅。終於係 Miranda 第一次親口多謝佢。呢個首先我好感動嘅位就係 Miranda 對 Andy 嘅一個認同。其實 Andy 一直都係一個好需要被認同，特別佢好需要得到 Miranda 嘅認同。其實佢同 Miranda 嘅關係係好得意嘅，係相愛相殺嘅。即係佢得到 Miranda 嘅認同之後，Miranda 就講其實可以繼續寫我嘅私人嘅書，反正普羅大眾就係最中意八卦嘅嘢。寫我點樣
刻薄，寫我點樣mean，寫我點樣錯過咗我對孖女嘅時光。開始佢都自嘲啊，但係佢嗰一句説話好 touch 到我嘅就係、成功就係一定要好多犧牲，但係我真係好喜愛我嘅工作。I just love my job。即係呢一句説話特別係出咗社會之後好深刻嘅。我單純係因為一句説話而 touching，就係佢話我真係好愛我嘅工作。呢一句我 touching 嘅位咧係源於咧，究竟有幾多人係可以講到呢句説話？係。我身邊所有人，大家好多都係做緊嘢嘅，咁有幾多人可以講得出一句話？我真係好愛我嘅工作。你諗下 Miranda 佢係真係喺呢一行做咗幾廿年，到幾廿年後佢都依然好愛佢嘅工作。係，即係我嗰刻我突然間會 touching 我嘅地方就係、首先你可以揾到一份你熱愛嘅工作已經好唔容易。第二樣嘢你可以喺你熱愛嘅工作嘅領域度一路做落去，其實我覺得係一件好幸運嘅事，而我亦都非常之。你話羨慕又好啦，又或者我好憧憬，我將來都會有一日可以好似 Miranda 又好 Andy 又好，入邊嘅每一個人都好，甚至成為 Emily 都幾好啊！係啊，其實 Emily 雖然佢係被逼選擇咗 retail 呢個行業，咁佢都會說服自己，令到自己可以俾啲藉口又好，理由又好，催眠自己都好啦。咁我既然做得 retail，咁我就要都做好佢。其實佢做Dior 佢都依然係有好用心去投入佢就算呢一樣嘢唔係佢最想要，佢都會做到最好同最極。係，包括佢後面佢話佢，我冇諗住要貶低其他品牌，只不過喺呢出電影入邊咧，佢就話佢衰咗啦，由 Dior 又轉咗去咗一個 C 字頭嘅牌子，咁係 C，但係就唔係 H 嘅，就係 C， 跟住又咁嘅牌子，係啦。儘管係咁。佢依然，你會 feel 到佢仲有團火喺度。我相信，就算佢依家係去到 C 字頭，所以我而家咪 Emily 咯。係，佢都依然唔會放棄嘅。我有個位都好 touching 嘅。你啱啱提到大組就係咧，佢咪有講話，你以為呢份工作係從天而降，但係其實係有人一直記住佢、留意佢，因為佢一定係有知道原來佢攞咗獎又俾人炒咗，佢先至會將佢推薦俾老細。簡單啲嚟講就係、其實 Miranda 有一個位都係講咗俾佢，其實佢一直都記得佢。Miranda 係一開頭話邊個嚟嘅？佢係一直都扮唔認得 Andy 嘅，由頭到尾都唔記得呢個人存在嘅。One of the Emily. Sorry, who is this? Do you know her? Do I know her? I'm Andy Sachs. Andrea. She was one of the Emilys. One of the what? 咁你到中間嘅時候，有一幕嗰一下，佢就講咗一句，佢話：我知道你有一日會成功嘅。跟住 Andy 講佢話：你根本就唔認得我。跟住佢話：哦，係啊，我係唔認得你。不過我喺從遇你之前，我已經知道呢件事。即係其實代表 Miranda 一直都有記得。其實嗰一幕我都好想喊㗎。第一集喺我心目中最經典就係講 Andy 開始醒覺。佢翻工嘅時候，佢搭地鐵，佢不停換衫葉，配住 Bolt 嗰首歌。今次都有拍翻一樣嘅場景，但係當然佢就變咗係佢嘅 Fashion Week 嗰個場景，但係嗰一啲角度都攞得非常之好，同埋個運鏡好靚。第一集嘅衫咧已經好靚嘅，而且第一集嘅衫咧20年後睇都唔 out date 嘅，唔 out date 依然咁靚。我覺得咧第二集嘅頭一個鐘嘅服裝，我覺得就係屬於一般 fashion 電影都會有嘅水準，因為可能我哋睇下第一集，我哋會有個心理準備 expect 佢會有。一嚟我哋嘅 expectation 比較高，二嚟係因為始終而家好多啲大電影啲 fashion 都好靚㗎啦嘛，啲水準都好高㗎。同埋而家同第一集出嘅年代唔同就係，我哋比較容易睇到所謂嘅fashion 嘅嘢。接觸 fashion 嘅途徑同門檻都多咗同埋低咗，所以對我哋而言咧，我哋眼光肯定高咗嘅。但係咧1個鐘之後開始咧，呢出電影嘅服裝就套都好靚。突然之間咧，好似開咗掛咁啊！套都係嗰種，我同你喺度睇緊電影嘅時候，哇，好靚啊！佢靚得嚟，你又唔會覺得佢係 over 或者好俗。冇錯，即係佢係日常衫入邊又有靚嘅，跟住佢哋後面去參加 fashion week 或者參加啲 fashion 活動咧，或者啲波㗎。係啦，咁佢哋會可能有啲比較正式嘅場合，又有啲比較正式隆重少少嘅衫，但係有啲日常嘅配搭咧。都好靚，我覺得好難拿捏到一樣嘢。佢嗰啲衫首先好多啦，但係佢多得嚟，佢唔會令到你覺得審美疲勞㗎。即係職場裝啦，都好靚。甚至咧，我覺得有少少咧，用返璞歸真呢4個字嚟形容。特別係 Andy，因為點解咧 ？Andy 係佢第一集咧先係好樸素，佢哋話佢好靚啊嘛，着得。然之後講佢點樣慢慢改造啊，跟住就先開始去到嗰最經典嘅場景，係咁喺度換衫。佢點樣醒覺？咁但係咧，我覺得佢呢一集咧嘅 Andy 咧，佢就係有少少返璞歸真嘅。佢就係咧。
你見到佢嗰啲職場裝咧，係咪牛仔褲都有嘅喎？甚至最後公佈佢就係着牛仔褲啫。第一集佢俾 Miranda 笑嗰件冷衫，嗰件佢就着藍色冷衫，但係你已經 feel 到佢已經唔同咗。我覺得啊，即係 Andy 有個好大嘅變化，但係好似 Emily 都講咗一句，哇！你而家自信咗好多。You know what's funny is you've changed. You have. You're much more confident. Kept those eyebrows though, didn't you? 如果講第一集嘅 fashion show 主要係集中喺 Andy 身上，我反而覺得今一集嘅 fashion show 主要係集中喺 Miranda 身上。因為一嚟啦，啱先我講到啦，Andy 會更加反璞歸真啦，佢依家唔再太過分追求 fashion 嘅嘢。咁二嚟係因為咧，我真係覺得 Miranda 今次有好多套衫都好靚好靚，係超靚。係嗰種靚係你會覺得有件衫，我覺得係得佢先着到嘅啫。真係要着喺佢身上先好。因為嗰幾件衫係要好有氣勢啊！哇，有一件就係我同你都特別中意。嗰件就係我話過咗1個鐘之後，突然之間我同你哇兩個同事，哇好靚啊！係啊，嗰件我就係佢參加完喪禮之後，佢翻 office 嗰件衫超靚，超靚。咁當然啦 ，Andy 都有衫好靚嘅。係，連 Emily 嗰件衫有一件佢搭遊艇嗰套好靚啊！同埋除咗搭遊艇，佢同Versace老闆娘咧一齊食飯嗰套都好靚。同埋我想講就係因為咧奢侈品越嚟越平民化，越嚟越唔奢侈啊！學 Emily 話齋，Emily 嗰段我好中意啊！我好中意。你知唔知佢話100年前嘅人孭一個100蚊，即係講嘅美金啦，孭個100蚊嘅袋已經覺得好好，但係後面係我哋出現咗，只要令到呢啲產品袋、絲巾、鞋上面冠以標籤品牌佢嘅價值，咁就可以由100變3000，而且仲要個個人都爭住要。就算揾到錢嘅人，都會想要。咁點要？你知道有聖誕節嘅好。Everyone understands that your bag, your scarf, your umbrella tells the world who you are, what you care about. Everyone who has $3,000. Have you heard of Christmas? 呢個就真係 fashion 嘅變化。咁過去係咁樣變，而家我又覺得佢係再一個新嘅一個變化，就係以前我哋會覺得哇LV 啊幾萬蚊啊，好貴啊，好難甚至可能8000蚊應該都好貴。係啊，咁但係而家我哋就會覺得唔係話佢平，但係我哋會覺得普及咗，因為你見到多人用咗。咬牙都唔係唔得嘅。指明今一集嘅幾位大 sponsor 係即係擺明咧 Chanel、Dior 同 Valentino 咧係俾咗最多錢。Dior 一定係第一啦 ，Top One 嚟咗。Chanel 就第二，跟住就係 Valentino，跟住就係 Tiffany 啦。係 Tiffany 都好多，超多 Tiffany 頸鏈咯。係其實咧，只要你係第一集嘅 fans 咧，你一定揾到好多第一集嘅元素。我太熟呢套戲啦，但係我都會覺得置入得唔核突啊，而對個劇情係有信嘅，係通順嘅，其實係好難㗎。你如果係有睇過第一集，你就會喺嗰度揾到佢嘅影子。但係你冇睇過第一集，都唔影響你睇第二集。係，佢係好完整嘅第二集嘅故事。但係我始終都覺得係要睇咗第一集先可以睇第二集。係啦，建議如果想入戲院睇第二集嘅人，最好因為你先會先更加了解佢哋三個嘅轉變。喺我心目中三個入邊，其實變得最多可能係 Miranda。我都想講，因為其實 Andy 佢冇變過，佢依然堅持佢自己想做。佢變得更加自信，同埋有更多社會經驗。佢圓滑咗，你可以咁樣講。Emily 依然都係一個 Emily，佢就係口硬心軟嗰種。其實佢講嘅説話一定係潤你兩句嘅，但係佢唔係要踩你。佢唔係一個壞人嚟嘅。佢唔係一個壞人嚟嘅。我哋所謂講話 Miranda 點解變咗咁多係，你 feel 到其實佢把口依然都好似以前咁 mean 咁刻薄，但係你會 feel 到其實佢係變到冇以前咁起降同親和咗嘅。第二集令到我好 touching， 亦都我好中意嘅一點就係、原來 Miranda 呢啲我哋眼中所謂嘅 super 嘅強者，都會有佢哋好脆弱嘅一面咯。而嗰一面佢唔會拍得過於煽情，即係佢到最後其實甚至連 Miranda 自己都有一刻佢都覺得我係咪應該要放棄咧？即係連佢都已經打算要放棄啊！佢令到呢個人物更加有血肉啊！呢出電影咧係入邊嘅人同外面嘅人其實都係一路成長咯，入邊嘅人就係有變化啦，啱啱講咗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咧，你會發現咧佢想表達嘅嘢都唔同咗。如果第一出佢可能係比較適合一啲啱啱出嚟做嘢嘅人，職場菜鳥好似阿 Andy 咁樣，咁啊教你點樣一啲嘅職場生存守則。20年後嘅佢哋已經唔係講緊職場生存守則，而係講緊你點樣喺你嘅職業生涯發展到去一個階段嘅時候，你何去何從，又或者工作態度啦，已經係去到。因為你20年後你嘅職位已經唔同，當你向比較低嘅助理層面上，你睇嘅嘢同你到去管理層，或者你當你有
晉升嘅時候，你睇嘅嘢已經係唔同。嗱，我自問我自己一定會去睇第二次，因為我覺得我仲領悟得唔夠深，我一定要再睇第二次。冇錯，你要再仔細領悟下啲我要衫究竟有幾靚，同埋你就會發現，哇 fashion 就係一個圈。但係呢個圈係可以套用任何職業身上。冇錯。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Flash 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佢係建立喺一嘅基礎之上。佢有另外一個覺得佢比一仲出色嘅地方係，佢入邊表達嘅嘢，哇！呢個真係咁求啊！